球嘢買平層，呢度一樣六球嘢買別墅，睇下咩料先。香港有淺水灣，呢度妥妥嘅珠海淺水灣，身處個位置珠海老香洲，背山面海，前邊就係情侶東路啊，有沙灘，隔離呢仲有呢個中大五院啦，陽明廣場啦，日月貝啦，全部喺呢度。大部分嘅珠海人、老香洲人都係住呢邊嘅。我哋睇下六球嘢嘅嘢係咩樣先。Welcome， 歡迎嚟到你嘅 Dream House。我哋首先入到嚟咧，先睇睇我哋有一個大概20-30方嘅小花園啦。嚟到前邊，我哋仲有一個玄關位啊，平時可以坐喺度着鞋啊，或者擺埋鞋櫃喺度。我哋睇到呢個裝甲門啦，同埋呢個密碼鎖啊，都係標配嚟噶。咁入到嚟咧，我哋可以睇到左手邊咧係一個開放式廚房啊，跟住右手邊咧就係一個餐台。咁我本人各位認為咧，呢個做一個圓台係更加實用嘅。咁另外我可以強調一下嘅就係，我哋睇到呢啲木飾面啊，呢啲無主燈啊，我哋所睇到嘅裝修咧，都係包含晒入邊㗎。咁現階段我哋再嚟到呢個大廳，我哋可以睇睇，哇，5米闊嘅大廳，睇到所有嘅裝修嗰啲都係有晒嘅。打開大門啊，可以睇到外邊嘅花園。呢度設置咗一張茶台，平時可以同啲朋友啊或者屋企人可以喺呢度休閒咁飲茶、飲飲咖啡嘅。咁另外就轉埋呢邊咧，仲有一個休息區。咁如果平時中意睇書嘅朋友，可以喺呢度陰涼嘅地方煲煲劇、煲煲書嘅。嗱，睇下一樓仲有啲咩配置先。嗱，喺個廳嘅隔離仲有一間客房啊，乾濕分離嘅廁所，呢邊就客房。客房對出去，哇，就可以睇晒成個花園景嘅。OK， 咁我哋再去睇睇2樓嘅嘢先。哇，上到嚟2樓啊，你睇下呢度唔係高層，別墅都送埋電梯喎，送嘅。咁我先睇睇 baby 房啊，我哋睇睇嗱 baby 房係直接望山景嘅，有一塊180度嘅大玻璃，左手邊有呢個衣櫃、擺設櫃，裝幾多衫都夠噶啦。咁喺呢個採光最好嘅地方咧，有晒 BB 讀書、學習、玩玩具嘅地方啊。咁另外我覺得呢度啊，呢個設計正啊 ，BB 一起身就可以睇到佢自己最中意嘅公仔、最中意嘅裝飾品啊。咁對入嚟呢邊，哇，乾濕分離嘅廁所，呢個設計可以。住得別墅，梗係關鍵喺呢個主人套房啦。睇下一入到嚟，一個大 L 型嘅衣櫃，一張1.8米嘅大床，對出去就係我哋嘅花園景啦。別墅間少唔到嘅書房啦。作為主人家，有獨立嘅書房，攰咗啦，咁就可以翻去休息區度休息啦。咁另外仲有一個大浴缸，乾濕分離嘅廁所，分開沖涼都冇問題啊。咁我哋再睇下，有一個亮點，跟過嚟。嗱，電梯直落就係負1層啦。咁呢個負1層咧，我個人覺得咧，做一個會所非常 very good，一次過滿足你 N 個願望啊！上邊住人，下邊做會所，完全冇問題啊！嗱，呢度咧，我可以睇到先嚟咗一個吧台啊，擺晒你最珍貴、最喜歡嘅名酒啊！平時同朋友喺呢度嗒翻2杯冇問題。另外設置咗一個小房啊，可以喺呢度做下健身。然後咧，平時唱 K 咧，可以做一個唱 K 位啊。咁平時有啲生意嘅朋友拍檔過嚟傾偈咧，成事率都會高2成啊嚇！咁另外呢度仲有一張洽談台啊，我哋對出呢度，咁有陣時同啲朋友飲醉咗，唔想打攪朋友屋企人嘅，咁啊可以喺呢度沖涼休息，有個獨立嘅休息間啊。OK， 咁另外一樣嘢我哋睇睇，呢度仲有間洗衣房喎。平時嗰啲雜物啊、洗衣啊都可以擺晒喺呢度。點解我講話可以滿足你 N 個願望呢？嗱，呢度對出去就係我哋嘅車庫，平時朋友可以嚟到咧。招待朋友可以唔上去上邊，可以喺下邊搞掂晒你所有嘅招待活動，唔影響你嘅屋企人嘅私人生活。可以下邊辦公，上邊住人，完全冇問題。咁我總結一下啦，呢個單位大概 total 6條嘢大裝修，帶埋電梯嘅，喺珠海市區。另外仲有一個好驚喜嘅 point 係咩呢？只需30個就可以拎包入住呢個單位啦。如果中意嘅朋友，嚟我啦，關注我，下集更精彩。